彩冇事，行得走得。冇事，咁後生又冇事冇事好啦小心啲啦。你乜水啊？想撻嘢啊？超咩啊超？未見過咁先進嘅平板電腦咩？我唔係咁嘅意思，我好似對間屋咧好有感覺，我想入嚟參觀下。你當呢度動物園啊？參觀？唔係咁嘅意思啊！我同我老婆同埋我情人踩單車嚟馬來西亞旅行啊！喂，我音樂人嚟㗎，我創作㗎。我都係搞創作㗎，寫小説的。啊係啊！喂，咁我可唔可以住喺度啊？唔可以。喂，你放心喎，我一個人唔會嘈住你㗎。頭先你話同老婆情人嚟，家陣又話一個人。佢咪我情人咯，佢咪我老婆咯。你電話幾號啊？我電話係。0129132792。3個月上期3個月按金，唔准洗衫，唔准食煙，唔准帶女仔入房。喂，我喺河邊發現咗浮屍啊！去嗰邊睇下，快啲，搬啲嘢過去。睇有咩發現啦？你認識死者㗎？可以話識，可以話唔識啦。咁即係識定唔識啊？我諗唔識啩。你諗真啲喎，俾搞公好大罪嘅噃。唔係，即係我喺夢裏邊見過佢嘅，但係我諗我本身係唔識佢。你本身唔識佢，但係你喺個夢裏邊見過佢，我都唔知點解。你知唔知點解？你知點解咩？我都唔知點解喎。如果你想知點解，我可以幫你查查佢究竟點解。嚇！但係你唔係要查下佢點解會死咩？佢死咗，我仲要幫佢查。你唔係警察嚟嘅咩？我幾時有講過我警察？誒，行咯，係你部馬達㗎？咩意思啊？馬達姐係警察。哦，係我報警㗎。咁你點發現屍體㗎？佢話佢發夢見到佢喎。我真係發夢見到佢喺條河度㗎，我冇講大話㗎。發夢？靚仔，冇玩嘢喎。如果唔係，我係拉你翻馬達寮㗎。馬達寮即係警局啊嘛。喂！打散我明白，OK，唔關我事啊，冷靜啲。
冇咩事啊？喂，等等先，我唔知啊，過嚟幫下手啊！喂，唔好啊，冇打，咩事啊？喂，咩事啊？喂，唔係，我唔知，我頭先影下相，佢哋過嚟打我點知啊？定啲嚟，我哋加大力航空。Tabahan budaya kita. Betul啊，OK。哇！你好嘢啊！好嘢喎！你哋影咩相啊？搞到啲村民喊打喊晒嘅。死仔啊！乜嘢四仔啊？我只不過喺條鹹魚前面擺咗幾個 pose 影下相啫嘛。唉，怪之得啦！呢度啲人最罩嘅喺屍體面前影相㗎，對佢哋不敬啊！你咪住先，點解你會識馬拉話嘅？唔出奇咩？我啲華僑嚟㗎嘛。嗱，你人生路不熟，有咩事揾我啊？我給面。哇！你係律師嚟㗎，咁犀利嘅？犀利過律師後邊啊！葉志遠私家偵探，你係私家偵探？嚴格嚟講，唔可以話私家偵探。咁係咩啊？係神探。神探係食腦嘅啫，唔係食新手。佢係神探？你一入嚟睇下。哇，好有 feel 啊！呢度好大啊！快啲嚟影我啊！好。喂，呢間屋好掂喎，我哋真係可以住喺度。冇乜所謂啦，大家都香港人嘅。多謝你喎。乜料？你哋兩個係邊個？唔係，我啱啱喺河邊識佢哋嘅，咁附近啲酒店又 full 晒，咁佢哋又 book 唔到酒店喎，咁所以我咪帶佢哋翻嚟先咯。喂，佢口啱啱係咪講粗口啊？冇啊。唔係咩？冇。照咩啊？冇，我哋想租間房。唔租。哎呀，幫下手啦！我哋真係揾唔到地方住啊嘛。咁關我鬼事啊？係咁，我係攝影師，佢係 model。我哋覺得呢間屋俾好多靈感，我哋想留低影翻輯相，最多我哋俾多啲租金你啊！你頭先講咩話？我係攝影師，佢係 model。我哋覺得呢，我講後面嗰句啊！俾多啲租金你。你幾號電話？6437。3個月長期，3個月按金，唔准洗衫，唔准食煙，唔准煮飯，唔准搞嘢。喂，又係呢啲1號表情，你可唔可以俾啲驚呢啲真實啲俾我好唔好啊？喂，我明知你喺後面影我啊，我又點會真係驚啊？誒，有計喎！男人最中意聽女人叫噶啦，叫多幾聲俾你聽啦。為什麼得咁快嘅？冇追我！
先生，先生，小姐唔使噶啦，我唔啱。先生，小姐啊，頭先我咪話唔使咯，你幫我閂翻個窗佢啊，唔該。喂，僵屍點會有電話㗎？原來係你啊！點解你冇心跳嘅？咩冇心跳啫？我不嬲將部 iPad 擺喺心口，我都唔知你聽乜。哎呀！喂，等，你唔係啞嘅咩？邊個話我啞？我只不過用咗 iPhone、iPad 多，唔中意講嘢啫嘛。你咪有病啊！着成咁就出嚟嚇人，你想做乜嘢啊？嚇！我咁樣叫有病？咁你哋兩個算係點啊？我見你兩個玩得咁開心，一齊玩埋一份啫嘛，唔得。真係頂你唔順啊！你係僵屍，無頭鬼係你，咁嗰個老太婆係邊個啊？邊個老太婆？做咩有個阿婆喺樹啊？邊個嚟㗎？咪就係佢咯！阿婆嚟嘅啫嘛，驚咩啊？哦，係喎。阿婆，你係邊個啊？我咪龍婆咯，想走？嚇，你都扮無頭鬼？喂，點解有兩個頭嘅？幾十年都冇人摸過我對波，你作死啊！咪走！嚇死我啦！有冇搞錯啊？嚇死啊！走！唔准走！你哋唔見我一決三離，唔打夠4圈都冇得走。做咩停晒手？仲唔打？如果我食唔到糊，就食晒你哋。成世都摸埋啲咁嘅爛牌，是但啦，摸牌啦。唔係咁邪啊嘛！唔食。一桶唔係咁邪啊嘛？唔食。
你想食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我叫七飛啊，咁都唔中喎，安全啊！攞埋晒啲乜爛牌，呢鋪唔算啦！唔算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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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算啦！正世都未食過13腰，俾我食翻鋪就好啦。講咩啊？未見過靚牌啊？打啦！咪出古惑啊！哦，唔係攰啫。誒，唔好意思啊，陣機。喂，都話唔借錢啦。好，打得均真啲啊！你哋唔好以為啲高科技嘅嘢我就唔識啊！打出我都唔識啊！我叫13飛，我唔信字，我摸唔到。摸牌啦你！摸牌。哦，哇，1筒啊！誒，1筒喎。唔要，我打90。唔啱。誒，咁啊，9萬就啱啦，係咪啊？唔使啦。 9索，唔識，白板。唔識啊。東。唔使啦。白板啊。唔識。到你摸牌啦喎。啊，我有9萬喎！我識估啊！喂，咁樣點係13腰啊？我估13腰咧。轉頭咧，正經咧，有啲咩邪㗎？有童子尿。20年前啦。啊，我上年冇咗咯。喂，紅中有料到啊！紅中有用，紅中啊！有啊，30合一。我都有料到㗎啦。小嚟過。我落7百層地獄。啦啦啦啦啦！好辛苦啊！來者何人？你個衰仔又蝕咗一個分租俾人。冇計啊！我呢排冇靈感，收唔到稿費，好手緊啊！跟你個死人頭！哇！真係有死人㗎！我頭先咧撞鬼啊！誒，你唔使講第二樣嘢啊！唉，乜水嚟？一早交租唔使咁麻煩啦，你真係嚇咁，你哋玩得開心啲啦。唔該晒。唉，你都幾百歲啦，仲同啲僆仔癲嘅，你真係。喺呢個貓樣嚟啦，送俾你。
先生。喂，小姐，間房我嘅，你走入嚟做咩啊？呢間房我嘅喎。吓？搞錯啊牛，將我間房分租俾人。小姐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咁樣望住我啊？係咧，日頭唔見你嘅。我夜晚夠唔見你咯。哦，我通常夜晚先出去嘅。其實我係得㗎啦，唔使講㗎啦，我知啊。你知？我知，一睇你個樣就知啦。你竟然咁都睇得出？睇得出，你唔見得光㗎嘛。咁就好啦，咁就好啦。我仲諗住點樣同你講添。哦，唔緊要，我明嘅。有時做你呢行都真係好難同人開口講嘅。我連做邊行你都知啊？我知。咁就好啦。哎呀！喂！唔好意思啊，我個頭好易甩㗎。你有冇事啊？走啊！哎呀，個外表睇嚟斯斯文文，原來內裏咁有貧嘅。3個字，飲，好似係5個字喎。等陣間你哋可以計。我想聲明一下，如果大女上嚟咧，租金係 double 嘅噃。唔係啊，喂，但係你唔係啞嘅咩？邊個話我啞？喂，你唔好轉話題喎，你啊，蠱惑啊！你等我哋3個唔喺度，你就靜靜地叫雞。我唔係雞，我係鬼啊！鬼邊有你咁鬼火咁靚啊？鬼火我就冇啦，但我真係鬼嚟㗎。你真係鬼嚟㗎！喂，嚟玩我哋啫，鬼點會係咁㗎？又 set 晒頭，又化晒妝，搽晒唇膏，我着得咁 sexy 喎。咁我寫嗰陣係咁，我都唔想㗎。啊，我明啦，佢哋係咧接拍嗰時死嘅。做雞正心。我都話我唔係雞。咁你哋而家信啦。你哋而家信啦！其實我唔係想嚇你哋㗎。30年前，我死咗呢一間大屋度，一直都冤魂不散，冇辦法離開呢度，根本就害唔到人。你死喺呢度？我叫做陳小蝶，本身係香港人嚟嘅。當年我喺粵劇界一個非常之出名嘅紅伶。有一次，我哋嘅戲班嚟到馬來西亞表演，點知喺我返酒店嘅途中就俾3個人捉咗嚟呢度，然之後仲殺咗添。哦，原來你嚇死異鄉啊！等等，你頭先話俾佢哋3個捉住咗啦，咁有冇俾佢哋侮辱啊？侮辱？咩強姦先啱啊嘛？梗係唔係強姦啦，3個起碼輪姦啦。咩3個人啊？強姦就強姦。喂，呢啲係咪人嚟㗎？人哋咁慘仲講啲咁樣嘅嘢。咁你見唔見到嗰3個人嘅樣㗎？我就係因為認唔到佢哋3個，唔知佢哋點嘅樣，所以咁多年嚟一直都冇辦法沉冤得雪，投胎做人。你哋可唔可以幫下我啊？吓？原來你死咗30年啊！咁如果而家要揾佢哋嘅話，佢哋都唔同晒樣啦，點樣揾啊？喂，你2個喺邊啊？我去廁所啫嘛，係啊，你去邊啊？我咪睇住你廁所咯。你哋明明聽到小蝶想要幫忙，就想走。你放心啦，就算佢哋唔幫你，我都一定幫你嘅。喂，呢啲又殘又舊，佢有乜料㗎？唔知㗎，話晒大家都華人，出外靠朋友啊嘛。誒，
度啦，私家偵探社啊！真係冇估錯喎。阿哥仔，你嘅手痛唔痛啊？下次唔該你敲我道門，唔好敲咁大力，敲爛咗有排你賠啊！哇！呢度係垃圾缸定係偵探社啊？哇！咁多獎杯嘅，全部都你攞㗎？啲好市民獎我成日攞㗎啦，多到唔夠地方擺。哇！你好勁喎！勁乜鬼啊！可以幫人咧係福氣嚟㗎，你又唔使咁驚我。我頭先同你講下笑啫，你真係打爛我道門，我唔會要你賠嘅。咦？呢張就係你攞獎時候嘅相啊！我17歲就開始攞好市民獎啦。型冇？個鬼佬頒俾我㗎。點樣可以幫到你哋？我哋遇到隻女鬼，想你幫佢申冤。喂，女鬼？係啊，佢個名叫陳小蝶，粵劇紅伶嚟嘅，30年前喺度俾人殺咗。係啊。喂，等陣先。你意思係要我幫隻女鬼？啊 ，sorry， 幫唔到你哋，你哋走啦。點解啊？唔係啊嘛？點解？點解啊？嗱，第一，我呢度係為人民服務嘅，就唔係為鬼魂服務嘅。第二，我收嘅係銀紙，就唔係陰司紙。第三，亦都係最重要一樣嘢，我唔信呢個世界有鬼㗎。喂，唔真係有鬼㗎！真係我哋係講真㗎，講真㗎，出去啦！你信我哋啦！食飯啦！食飯啦！食飯啦！始終你都唔肯上路，係都要揾出殺你嗰個人。揾唔到佢，我死都唔心息。咁多年嚟，你都仲係放唔低，要我死得不明不白，我唔甘心。何況佢仲害死埋阿長添。龍婆幾時可以投胎啊？投胎！如果唔係我報夢話俾人知啊，你到而家都仲係浸喺水底啊！知道啦。點啊？有冇咩消息啊？你跟我嚟啊！我帶你哋一個地方睇下。跟佢去咯。哇！我喺度咁耐，都唔知有笪咁嘅地方嘅喎。呢度係用嚟放雜物嘅地牢嚟嘅。我哋試出嚟睇下。哇！好靚啊！真係傻！嗱，你兩條友自然笑叫死人啊！哇！喂，呢度張舊相喎，呢張相係30年前我嚟馬來西亞嗰陣時嘅背景嚟㗎。後面有字㗎喎。山羊、火雞、小豬，你識得佢哋嘅？想當年我有好多影迷，所以我都唔係好清楚。但個日期係我遇害嗰日嚟㗎。吓？咁即係揾到佢哋就會有線索咯喎。
嘿，你都傻嘅，點揾啊？30年前喎，如果個個變晒中蝦咧，走晒樣啦。我有計，呢件事交俾我。即點啊？即係大家去一齊揾啊嘛。好，我哋而家幫個小蝶追查真兇，出發！喂，你哋喺度搞咩啊？探長，見到你真係好啊！我哋幫阿陳小蝶咧揾佢嘅殺人兇手。陳小蝶？哇，探長啱晒啦！哇，呢單嘢勁啦！呢個陳小蝶咧，30年前喺馬拉俾人殺咗，到而家都揾唔到兇手啊！有咁嘅事？你睇下張相嘅日期咧，就係陳小蝶遇害嗰日嚟嘅，所以我哋想幫佢睇下有冇啲咩線索。嚇！你哋唔係想話俾我聽，就憑住呢張相，你話呢3條友係殺人兇手係嘛？喂，咁又唔知喎。不過陳小蝶話殺佢個兇手咁啱都係3個人喎，呢度係都係3個人啊。陳小蝶話：陳小蝶30年前死咗，點話俾你聽啊？係佢嘅鬼魂話俾我哋聽㗎。鬼魂？你唔係想話俾我聽，你又發夢係嘛？唔係發夢啊！咁佢嘅鬼魂真係出現咗喺我哋面前啊嘛！上次你話發夢，今次你話鬼魂出現，你當我3歲細路啊？唔係啊，探長。夠啦夠啦！啊，警告你哋啊！再搞事嘅話，我拉晒你翻去，逐你出境㗎。扮晒嘢。喂，細妹，我哋好攰，不如我哋翻去先啦。嚇！我個頭好痛啊！喂，你2位年青人有冇搞錯？咁快新攰，肯定琴晚喪搞嘢啦。我都唔想啊，我哋走先啦，唔緊要啦，橫掂都查唔到啲咩，我早啲翻去啦。咁好啦，走啦。冇嘢嘛，哇！唔通今次真係冇人可以幫到我？就算探長唔幫你，我都一樣會幫你嘅。但話唔定個兇手根本就一早已經離開咗馬來西亞，就算點樣揾都揾唔到。咁唔代表兇手可以逍遙法外噶嘛？我信呢個世界係有天理嘅。如果真係有天理，咁點解我會死得咁冤枉？唉，我知我哋唔係唔想揾，係唔知點樣揾啊！誒，我知道點揾喎。點揾啊？我哋可以叫碟先揾噶嘛。喂，冇料到嘅。上網都要時間㗎。喂，唔好推啊！咩我推啫？你推。咩你推啊？你黐線啊！喂呀，你啊，我冇推啊！你2個啊，你哋要對碟仙姐姐尊重得唔得啊？你啊！今次係你啊！我推啊！要揾山羊去試拉差。邊度係士拉差啊？你問我，我問邊個啊？問導航姐姐啦。喂，等先。咩？阿豪咧？佢個人成日都神神化化，佢陣間會出現嘅。出發。好。好似喺度嘅喎。係咪？係啊。有咩啊？喂，你咁快到嘅？你個人真係神神化化嘅。係啊，你理得我。
話你知啊，呢度就係傳説中嘅史拉差啦。喂，等等，呢度係史拉差，咁即係我哋可以幫個小蝶查案喎。行啊！喂，行啦，行啦。哇！喂，小心啲啊，好跣啊！係啦，使你講咩？真係查你，仲笑喎！你自己行前拍啦，睇隻女女。好驚我！喂，起身啦，起身啦，冇事啊嘛？玩下啫喎，咁白學嘅。喂，我哋係咪玩大咗啊？唔係啊嘛！哇，老鼠啊！老鼠！冷靜啲先，冷靜啲先。我打電話，我打電話。自然私家偵探社咩？嚇！死咗人！報警啦！又係你幾條友？你唔係想話俾我聽有隻鬼殺人係嘛？係啊，探長。我同你講啊，好得人驚啊！你有冇見到鬼啊？啊！呢班友係你惹翻嚟嘅，一你就搞掂佢，如果唔係，我就搞掂你。OK。嗱，你哋聽到啦？你哋聽唔聽到啊？唔該，你哋唔好再搞咁多嘢啦，我幫你哋唔到㗎。咁吊死嗰個係邊個嚟㗎？條友叫楊有正，班兵叫山羊。山羊？山羊真係死咗。聽講佢係爛賭，爭好多貴利數，最後走投無路，吊頸自殺。喂，嗱，老老實實啦，我諗我都係唔參與啦。你咪諗住放棄嘛？我有冇諗過會搞出人命噶嘛？唔好預我啦。誒，阿牛都唔玩咯，咁我哋點啊 ？Sorry 啊，我諗我哋都唔玩落去啦，走啦。喂，你哋算啦，佢哋唔想幫，我都唔會怪佢哋嘅。山羊就死咗，拉牛佢哋就走埋，得返我一個，我都唔知點樣可以幫到你。如果你仲想幫我嘅話，你可唔可以帶我去樹林度睇下？嚇！但係你唔可以離開依間屋㗎喎，萬一有咩危險咁。求下你再幫多我一次啊！好似嚟過呢度喎。嚇！喂，咁你記下，咪真係嚟過呢度？我當年就係死喺呢度啊！咁就嚟睇下。
再諗清楚啲。原來殺你嘅兇手就係佢哋3個。但係我明明撞喺度，點解會唔見咗副骸骨㗎咧？應該有人早嚟咗一步，掘走咗啲骨。點解要咁做啊？佢哋想毀屍滅跡，分分鐘偷你骨嘅人就係殺死山羊嘅人。喂，做咩啊你？喂，你冇嘢嘛？喂，喂！走天光啊！喂，你冇嘢嘛？頂唔頂得住啊？頂得住。都係我唔好啦，我唔應該俾你離開屋企啊！係我要嚟，唔關你事。其實我要多謝你幫我就真啦。但係查咗咁耐都查唔到啲乜嘢。其實你肯幫我已經好開心㗎啦。點解咁講啊？或者係你嘅樣，好似我當年嘅師兄，佢個名叫做阿祥，佢一直都對我好好噶。當年我遇害嘅時候，佢接受唔到呢一個打擊，然後就自殺死咗。包公，食咗幾件嘢咁慳啊？食得飽咩？食幾多着幾多整定嘅，最緊要食得開心嘅，有乜所謂啊？唔使咁慳嘅，包公。家陣你間大屋轉咗幾次手，啲富商唔係意外就死於非命，咁鬼猛，係人都知㗎。你想講咩嘢啊？講你間屋猛咯，揾鬼人去住咩？我間屋係有鬼啊，咁啊點啊？係咯，又咪俾你住。係，住就面啦，揾個高僧翻嚟趕走啲遊魂野鬼，等政府重建咯，幾千萬落袋，大批商佢都唔使憂嘅喎。我應承過阿四哥，唔賣就唔賣。嗱話俾你聽，一陣賣咗佢又要拆咗佢喎，到時我點招呼我啲遊客啊？我嗰啲老友記仲邊有地方住啊？包公，你諗下啦，有你着數喎。有你着數啊真。邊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？風水佬啊呃你10年8年。光棍佬救女。便宜莫貪。唔係你，包公，喂，你交咗，喂，走啦你，喂，我知啊。好啦，冇盪千秋啦。我師兄以前成日帶我嚟盪。你有心事啊？冇啊。掛住你女朋友？原來我一直都怪錯咗佢。當我發現嘅時候，就算我點後悔，都係太遲。雖然最後我哋唔能夠喺埋一齊，但係見到你就好似見到我師兄阿祥咁，所以我都希望你見到呢一張相，就好似我咁見到你女朋友。咩啫？咁係啊嘛，一早講好咗啊嘛，陰間同陽間係河水不犯井水嘅。咁你就成日落嚟揾我咯。我點同啫？我係人，做咩嘢都得，你係鬼，做乜嘢都唔方便。我即係話你嗰個小蝶啊，佢成日都走上嚟嘅，而家仲同嗰個藝術家走咗出去，你要及住佢先得噶嘛。我一早就知啦。你都係小心啲睇住佢好啲。使乜你提醒我啊？如果唔係，我點會扎家衣咁走嚟見下你啫？
你估我又好想見你咩？咁你唔想見我，你點解成日拎住我送俾你嘅眼鏡咧？我見橫掂擺喺度，唔好嘥啫嘛。大氣嘅睇，幾靚啊！邊個？鬼佬咁好傾，走啦！喂，過嚟睇，有好嘢睇啊！咩好嘢啊？老有老溝，亂有亂溝，哇！縱成世界嘅。係咯，人同鬼竟然可以攬埋一齊喎！我錯。我鄙視你，你連鬼都溝。講咩啊？佢入嚟我哋講兩句啫喎。講兩句，我唔信，係咪真㗎？係啊，又會咁啱嘅。咪就係嗱，而家唔係事必要你講，但係陣間所講嘅將會成為我哋嘅呈堂證供，判佢。好，我想問咧，人同鬼教嘅係點㗎？係咪真係鬼咁派啊？耶你個頭啊！喂，你做咩嚟？費事睬你哋。喂，你係小蝶嘅男朋友？相裏面嗰個係你嚟嘅喎。相裏邊嗰個係小蝶嘅男朋友嚟嘅。小蝶嘅男朋友咁似你嘅？係咯，咁你咪即係小蝶嘅男朋友咯？張相裏邊嗰個叫阿祥，佢死咗好耐。喂，咪住先，咁你女朋友咧？我女朋友佢都死咗好耐。死咗好耐？小蝶都死咗好耐喎。咁即係你係小蝶條仔？阿祥。佢冇影㗎，鬼嚟㗎！點解話佢係鬼啊？好簡單，因為頭先我喺塊鏡嗰度完全見唔到佢個影，佢唔係鬼唔通我係鬼咩？唔係啊嘛！究竟搞邊科啊？我諗佢一定係連自己死 L 咗都唔知啊！佢一定係小蝶條仔啊！所以佢個鬼魂就翻嚟呢間大屋，佢想揾翻個舊情人啊，小蝶啊！9成9係咁啊！係啊！喂！哇！仲驚啊！好驚啊！冇計啊！嘿，又唔係追你捉，驚得唔緊要，黐線！喂！呢兩個做咩啊？唔係腳丸啊嘛？又是腳丸。唔得啦，我哋咁冇晒力啦！唉，叫咗你兩個唔好慢慢搞嘢㗎啦，走啦！唔得啦，唔得啦！喂，佢出嚟啦！喂，出嚟啦，走啦！我埋嚟啊！你唔好埋嚟啊！你唔好埋嚟啊！你哋走咩啊？咪住！點解你唔驚陽光嘅？我做乜會怕陽光啊？咁你鬼嚟㗎嘛？我梗唔係鬼啦，佢哋兩個先似鬼啊！搞成咁，扶佢哋兩個入去啦。起身啦喂！哎呀，點啊你？起身啦！哇，大佬，起身啦！哎呀，頂住啊！喂，
喂，茶記油佢都唔醒，咁點算啊？喂，唔係喎，佢都唔醒喎。喂，喂，喂，醒下！喂，鬼啊！佢係鬼嚟㗎！咩啊？我唔係鬼啊！佢話你係鬼嚟嘅。做乜無端端話我係鬼啊？咩？你唔係鬼咩？唔係，我本身都以為佢係鬼嚟嘅，但頭先佢喺出面曬太陽又冇事嘅喎。喂，咁頭先你話喺塊鏡度見唔到佢影嘅？而家又見到，但係我頭先真係見。唉，畫嚟㗎。啲藝術嘢。你唔係鬼啊？咁你頭先做乜追住我哋啊？我唔係鬼啊！我去攞份報紙俾你哋睇，撞到個頭，暈下暈下，所以先拐下拐下啫嘛。你自己睇下啦。報紙。我哋係鬼啊！嗰日我見到嘅交通意外，就係你哋。你哋而家一直都喺醫院度重傷昏迷緊嘅。嚇！咁即係換言之，你哋兩個而家係靈魂出竅，你哋先係鬼喎！我點解會係鬼啊？冇可能啊！冇可能。哇！呢啲嘢講出去冇人信啦。如果寫落小説度嘅話，我實俾人話我老咗得啦。現實有時就係咁噶啦，小説都未必寫到出嚟。想做咩啊？係時候做嘢㗎啦。哎呀，未必冇得救嘅，而家仲喺醫院搶救緊，你夾硬整停咗個奪命鐘，咁即係搞到佢哋冇得翻生嘅啫。你仲好講，佢兩個已經時辰到㗎啦，你仲俾佢周圍去。你有啲同情心好唔好？我咁做啊，都係點醒佢咋。唉，幫得係幫啦，使乜咁執着啊？佢係鬼，唔係人啊！打橫嚟講嘅真係。我係咁噶啦，你唔 like 嘅，咪睬我咯。喂，醒下喂！喂，醒下喂！點啊？佢兩個就嚟唔掂咁樣咯喎！咦？喂，你點啊？喂，小心小心！喂，費事咁樣食咗偉哥，咁精神翻晒都有嘅。我唔知道啊。唔知啊，突然間好似三晚翻喎。你兩個冇事就好啦。我同小蝶去過史拉差，原來嗰度就係佢埋屍之地。唔單止咁啊，我仲知道殺死小蝶兇手其實就係山羊、火雞同埋小豬。我一早懷疑佢哋有古怪啊！咁你又唔早講？喂，計我話咧，而家嗱嗱聲揾個探長幫手。喂，好啊，快啲行啊！喂，雖然你哋冇事，但係話晒你哋都仲喺醫院重傷昏迷緊啦。你哋兩個都死咁半啦，仲點幫啊？唔得！我哋要繼續幫佢。點解啊？就係因為我哋剩翻半條命，所以一定要幫佢。聽人講死咗之後，一係落地獄，一係上天堂。咁即係點啊？咁即係我哋成世都冇做嗰啲好事，反而壞事我哋做得多。萬一我哋死咗落咗地獄，又點算呢？所以我哋一定要喺死之前做多啲好事，幫小蝶伸冤，然後我哋就可以上天堂。哦，咁恕我唐突問句啊，兩位施主喺生前又犯下啲咩嘅罪行咧嚇？我偷過我媽啲錢。我考試出貓喎。我偷過我哥條底褲。我食飯冇俾錢喎。我偷睇我老豆玩女人。我摸過牙冇個 pat pat 喎。我嗒過我家姐嘅男朋友。我偷睇過佢家姐沖涼啊！喂，乜你咁賤㗎？喂，好過你我話你係處女啊！我你，你咪一樣我你係處男。你呢個時間講呢啲，大家咪一樣。無賴。你先係無賴。你哋全家都係無賴啊！你全屋都係無賴啊！所以我哋決定咗一定要幫小蝶。哈利路亞，阿彌陀佛啦！咪行住啊！會走啊！喂，佢哋做咩啊？
我諗佢哋一定有啲好嘢益我哋啦。我打，哥仔，你話正唔正啊？正你哋仲唔死？唔好同我流先得嘅。喐手！喂！喂！你哋冇嘢嘛？仲未死得嘅。啊！我死啦死啦！你哋做咩打到我咁痛㗎？我都死咗一半啫。我諗如果再俾人打，我哋真係會死啊！又會無啦啦俾人打嘅，一係點我地上啦！我哋而家就去揾探長。喂，做乜停車啊？呢架車咪探長嘅咯，佢可能喺附近嘅啫喎。係喎。做咩？過嚟啊！嗰條咪係搞我哋嗰條啊！就係佢啊！喂，跟住啊，跟住啊！多謝晒喎，火雞哥。鍾文健就係火雞，佢就係殺死我個兇手。當年你單案一直都未破，之後又冇人繼續咁查落去，原來殺死你嗰個就係探長。鍾文健！小蝶，冷靜啲，小蝶，小蝶，冇嘢嘛？誒，唔好興，唔好興，唔好興！唉，唔怪得知探長點都唔俾我哋查落去啦。原來佢自己就係火雞。探長就係火雞，咁小豬係邊個？就算我哋知係小豬係邊個又點？我哋都冇證據證明佢係兇手。咁我哋而家點算啊？嚇？翁文健。翁文健做乜打俾你嘅？喂，係吓？哦，拜拜。做咩？點解翁文健打俾你嘅？喂，佢係咪知我哋發現佢係火雞啊？佢話已經知道火雞嘅下落，叫我哋去士拉差認人。嗯？但係翁文健已經係火雞啦，點解又有另一個火雞嘅？喂，你仲使問？佢肯定想揾隻替死鬼嚟幫佢頂罪啊！喂，咁而家點啊？去又死，唔去又死嘅啫喎！我諗而家只有一個人可以幫到我哋。你唔係想講嗰個私家偵探葉志遠啊嘛？哼！我睇嗰條友神神化化，名副其實係神探啊！喂，唔係神探啊，係神經偵探啊佢。神經偵探又好，神探又好啦，呢個係一個最後機會，搏一搏啦。我要去。唔得。點解唔得啊？我要親手捉住鍾文健呢個殺人兇手。就係因為咁樣，我更加唔可以俾你去。你係驚我好似頭先咁癲，
驚我殺死翁文健？你唔出聲，真係認啦。我咁都係為你好咋。總之有乜嘢，等我哋翻嚟先再講啦。喂，諗下啦，你冇吸下神探嚟啊？佢話我哋自己嚟先，佢嚟到會打俾我哋喎。喂，但係點解翁文健叫我哋過嚟呢度，連鬼影都冇一隻喎？喂，唔好講鬼啦，你想嚇死我啊！做咩啊？做乜嘢啊？喂，咩做乜嘢啊？嚟㗎？頭先你去咗邊啊？我咪一直都坐咗度咯。你講大話！頭先我哋喺師奶差見到你啊！係啊，我哋仲親眼見到你殺咗翁文健啊！翁文健死咗，死得好。呢啲咁嘅人，死10次都唔夠。其實一直係你喺度搞鬼。個電話係你打嚟，你仲引我哋去師奶差，仲利用我引山羊同埋火雞出嚟，順便殺埋佢，幫自己報仇，係咪啊？係又點？唔係又點啊？而家死咗人啦，你開心啦？你究竟有冇殺人啊？你快啲講啦！我咪講過咯，係佢叫我留喺度㗎，我點會有可能殺人啊？你覺得我仲會信你講嘅嘢咩？原來你一直都唔信我。係。好，我就話你知，如果我可以嘅話，我會將佢哋殺晒嚟報仇。誒，執嘢走啊！馬拉呢度仲有好多地方好玩嘅喎。唔啦，呢度已經冇咩地方我想去。咁你即係唔信我定唔信小蝶啊？冇嚇親你啊嘛？冇。包公，你都知道小蝶嘅事咩？我係包租公，我有乜嘢唔知得嘅？誒，我想問你啊，小蝶雖然係鬼啊，你覺得人可怕啲啊，定鬼可怕啲啊？我唔知啊。誒，你問心嗰句啊！其實鬼係可怕，人更加可怕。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人同人之間好難有信任，何況要你信一隻鬼？你走我唔阻你啊，但係做人呢，最緊要放低過去，唔好因為一次嘅陰影而失去信任。嗱，細路，始終一句，眼前見到嘅未必係真㗎。始終一句，眼前見到嘅未必係真㗎。點解你咁樣都唔信我？我都話同佢冇嘢啦。原來你一直都唔信我。係。
見到呢一張相，就好似我咁見到你女朋友。我17歲就開始攞好事，認冇？個鬼佬頒俾我㗎。志願私家偵探社。小豬。小豬，包公，哦，哎呀，你去邊度嚟啊？你咁耐唔見，你唔喺我傾下偈嘅。係，好耐冇見。包公。包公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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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包公。成件事發生得咁峰迴路轉，你睇啊！喂，做咩？發生咩事啊？講咩啊？原來小豬就係葉志遠啊！即係嗰個神探？係啊，我諗唔止咁啊！山羊同埋火雞，我諗都係俾葉志遠殺嘅。咁我哋怪錯咗小蝶啦！我頭先仲見到佢去殺包公啊！吓，咁大鑊！你早啲講！老婆，點解咁驚？有一股好大嘅殺氣逼緊埋嚟。果然陰氣好重。聽講大屋裏邊有隻女鬼，最近周圍去害人。已經前後殺死咗2個人。自從呢間大宅嘅業主一個接一個死於非命，就一直成為遊魂野鬼嘅聚集之地。睇嚟，本法師今日一定要好好咁為民除害啦。葉志遠，你想點啊？大法師，呢度交俾我啦，等我嘗試下感化佢哋啦。好，我就會對付佢哋。你殺咗山羊同埋火雞，而家你連小蝶都唔放過？唔係，我唔單止唔放過小蝶啊，連你哋我都唔會放過㗎。有槍啊！走！呢個法師法力豐厚，我諗我都唔係佢對手啊！老婆，咁不如你同我一齊離開呢度啦。咁我點做？佢出咗嚟，去邊度揾我啊？妖孽，你3番4次為禍人間，法師今日唔會放過你嘅。
你呢個臭和尚，好鬼壞鬼你都分唔清楚，你先至係為禍人間啊！你呢個臭和尚，哼！我要你知道我後生嗰陣有幾厲害。本法師奉陪到底。天堂有路你唔走，地獄無門闖進來。咪住！其實我殘障㗎，我啞㗎。係啊，我哋死咗一半㗎嘛。唔係，喂，其實成單嘢都唔關我哋事嘅。係喎，關住就走啦。呢個仆街唔家產一鑊熟啦！如果唔係你班友仔真係嚟揾我，要我幫手查出殺小蝶嘅真兇，我根本唔需要再殺人。30年乜都過咗去啦，我本來可以重新做人嘅。山羊同火雞都係我殺嘅。我知道小蝶個鬼魂翻咗嚟，我知遲早實揦嘢，所以我將計就計。將山羊同火雞引出嚟，殺咗佢哋，咁就保證冇人再知道我嘅秘密。所以你哋一個二個，全部都要死！南文嗰邊有危險，你快啲去救佢啦！呢度有我撐住。我走咗，咁你點啊？去救人啦！你哋點都走唔甩㗎！快啲出嚟受死！如果唔係，只會死得更加痛苦。喂，我睇過電影嘅，呢支槍有16粒子彈啊，佢已經開咗14槍㗎啦，剩返2粒啫。你係叫我哋而家衝出去頂2粒子彈啊？如果你計錯數，我哋咪白頂。唔會錯嘅，救人命緊要啲啊！嚟啊！喂，我哋喺呢邊啊！俾睇，仲要得走？不過我唔會俾你哋死得咁容易，玩下你。喂，呢粒子彈留翻俾你嘅。葉志遠，志遠，睇你今日仲走喺邊？知你隻女鬼遲早會嚟揾我點會冇準備？送你同佢一齊上路啦！冇事你冇啊，只要你肯放過佢，我馬上去投胎，將以前嘅事忘記得一乾二淨。好。
小蝶，小蝶。小蝶。小蝶。立文，我哋來世再見啦！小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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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蝶。小蝶，小蝶，點解會咁樣嘅？小蝶佢終於肯投胎啦！小蝶一直都唔肯去投胎，為咗要報仇，所以至怨氣咁重。而家佢為咗立文，竟然放下執着，咁你話佢係好鬼定壞鬼啊？相反，大師俾你千算萬算，算盡天機，但係人心難測。你心入邊係咪覺得好恐懼？要放低就跟我嚟啦！紅繩纏身，永不超生。你兩個好快可以同小蝶見面嘅。呢個衰人，你唔係話會放過我哋嘅咩？天真。最驚就係呢隻女鬼一直唔肯投胎，係都將我以前嘅事講晒出嚟。而家佢走咗，你哋死埋，我之前嘅秘密就唔會有人知道。人生咪就係咁，根本唔到你話事。唔係你想做好人就俾你做好人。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，善哉善哉。你真係咁冇人性啊嘛！我哋死咗做鬼都會翻嚟揾你啊！我殺生人火雞嗰陣時，一樣用條紅繩纏住佢哋，同佢哋一樣，就係等你哋永不超生，可以翻嚟揾我。係些少嘅，等下啦。救命啊！喂，唔好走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立文啦，救我啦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原來阿哥，唔該你零零四四，你遲啲。立文，立文，喂，快啊！
唔係咁靚啊嘛！佛祖起嚟啦！佛祖起嚟啊！大馬警方現在發出相片，追捕一名馬籍華人葉志遠。佢身高5尺10寸，中等身材，相信同上月喺士拉差2宗謀殺案有關。案件中，一馬籍華人及警察局探長翁文健被殺。小蝶終於都投胎，呢度嘅事就交俾阿牛去處理。而我今次嘅旅程都已經完結啦。我曾經唔信曉華，亦都唔信小蝶，結果佢哋兩個都為我犧牲咗。亦因為咁樣，我先明白到，無論係人定係鬼，信任係好重要嘅。終於可以做返自己。先生，可唔可以買支旗啊？死得未啊？我點捨得死？留低你喺度咩？哎呀，個傷口仲痛啊！唉，少少啦，唔使咁緊張嘅。其實而家我哋咁樣幾好啊！啊，一個管上邊，一個管下邊，異族可以共融，人鬼亦可以相處。啊嗱，你睇。我超低啦，勁搞笑低啦！啊，其實我哋咁樣幾好啊！啊，又可以管上，又可以管下，異族可以共存。呀！我同你一齊對付呢個大法師。我望早咗，我一早就知啦。調轉咗講，其實人啊可怕，不過做人最緊要放低過去，千祈唔好一次嘅咁。差唔多啦，等你同佢一齊上路啦。呢個仆街唔家陣一鑊熟啊！係啊，你去啦！喂，呢單嘢都唔關我哋事啊，放過我哋啊！你放心啦，就算佢哋唔肯幫你，我都一樣會。咩唔係男人啫？男人，放啦！喂，橫掂我都未見過鬼，我就出本靈異鬼魂寫真集。都可以落。